根據希伯來書第11章第1節，信望愛裏面嘅信字嘅定義就係無條件、冇證據咁去信任神。信唔信由你，我哋嘅日常生活中唔經唔覺咁去做咗一啲同個信字有關嘅嘢都唔知。例子一，我哋睇唔到或者摸唔到地心重力，但係我哋每日都生活喺重力定律之內嘅。例子二，我哋去搭巴士，相信嗰個巴士司機呢會載我哋去要去嘅目的地。例子三，你做工係你相信你老闆會出糧俾你嘅，咁你會話架巴士會死火嘅噃，老闆會走佬或拖糧。冇錯，呢啲事係會發生嘅，但係相信主耶穌就好唔同啦，佢永遠都唔會甩拖嘅。而你去受洗就係你用行動去表達你對耶穌基督嘅信任，但係你都要用時間去鍛鍊信仰嘅肌肉啊！一句流行嘅說話，要長時間去建立信任，而破壞信任就係只需要幾秒鐘嘅咋。咁我哋點樣去鍛鍊我哋嘅信仰肌肉呢？第一，定期閱讀經文，學習認識神。我嘅建議係由詩篇或者新約聖經開始。第二，喺面對試煉嘅時候，記住要信任神嘅幫助，去建立信心。第三，同其他信徒聯繫溝通，你可以獲得更多有關於上帝嘅知識，就好似鐵磨鐵咁咯。要形成一個新嘅習慣係需要時間嘅，一時唔記得起神係唔緊要嘅，最重要係下一次記住受埋神玩就 OK 啦。耐心啲啦，對神有信心，你可以做得到㗎。多謝姚老師嘅幫忙。上次講錯咗姚老師嘅工作地點，十分抱歉。姚老師係響澳洲電台做主播，而唔係響加拿大嘅。